當第一次遇見你嘅時候，冇諗過你會成為我人生入邊最重要嘅人。當大家問起我心儀嘅對象嘅時候，我第一時間就諗起你。是有這麼一刻，被搶走一切希望，沮喪極難。喺認識你嘅時候，其實我淨係覺得你好傻更更啦，好木獨啦，係一個好傳統嘅 cam 人。但係認識咗你之後，其實你係好幽默，而且係好識照顧人同埋好顧家嘅。咁呢樣嘢都係令到我最感動嘅原因，而選擇你。得我一人上殿堂大館面，亦沒光芒，並沒説謊。此際要是不錯，其實我討你過。從來未擁有幸福，真正幸福曾經失意都麻木，但我畢生的不滿足，被你疏離後頓成好結果，給你幸福，所以幸福如今的我信十足。You are mine for life， 天國未知多遠，共你一笑遠足。歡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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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聽教聽話啦。你想得到的，其實那一些我能供給得到，你只想每天慢慢地伴我到終老。阿妹，雖然你平時喺屋企惡過老虎，咁但係咧嫁咗人啦，記得要互相包容、互相體諒。有咩事俾阿峰蝦記住話。差也好，從來未擁有幸福，真正幸福曾經失意都麻木，但我畢生的不滿足，被你疏離後頓成好結果，給你幸福，所以幸福如今的我信十足。You are mine for life， 總有夢追不到，亦已心中有你接住我，即使失了足，創傷總能平復。有我照料你，假使都滿足，擁抱緊來回訪，僅有一口氣，我們仍然是眷屬。將個寶貝女交俾你啊！你好好錫晒佢。當然當然，我都好捨得你。你多啲翻嚟屋企，係啊，多啲翻嚟屋企啊，同阿小峰係啦。你的家一半成新結局，相信幸福，慘到幸福，如今的我信十足。You are mine， You are my everything， 完美的結尾曲。認識你嗰陣更加覺得你係好心理善良啦，係一個會肯陪我過下半生嘅人，咁所以我就認定咗你啦。同你一齊走過嘅嗰段嘅每段日子啦，開心啦、爭吵啦、和好啦、笑聲咧、淚水啦，全部都好珍貴。我好想用我嘅一生嘅時間去學習點樣去守護你、愛護你。多謝你喺茫茫人海中揀中咗我。我希望我哋可以一齊拖住手繼續行落去，即使我成日都好任性地發脾氣都好，你都好包容我。多謝你一直對我嘅包容同埋照顧。嚟緊嘅日子，我希望同你一齊繼續生活落去，組織一個幸福嘅家庭。唔單止係今日，更加喺往後每日每夜嚟到去守護你。未來嘅路可能未必易行，但係只要牽住你嘅手，我相信任何嘅困難我都可以度過。多謝你教導我點樣愛同埋點樣被愛。從此之後，我嘅世界只屬於你一個人。請容許我用一生去陪伴你，痛愛你，創造一個屬於我哋嘅幸福嘅奇蹟。我愛你，陳小峰。多謝你，黃欣怡。
去前面那些歌，以後也會歸於你我。一世獨白濃情知己，普通人難以奪下寶座。要盡訴愛的歌，也獨自明月共愛河。跟你吻，旁人要放閃，閃不過。比拼下去，旁人叫愛戀也是錯。我請上帝及在場各人見證，我陳兆峰我黃欣怡願以你黃欣怡為我合法妻子，願以你陳兆峰為我合法丈夫，並承諾從今以後，無論環境順逆、疾病健康，我都永遠愛護你、尊重你，終身不渝。好，預備，1、2、3，掌聲鼓勵！